想介紹一套嘢叫 eBeans 嘅嘢。咁佢點樣幫我哋解決我哋平時用 Hibernate 或用 JPA 嘅時候遇到啲困難，佢點樣去解決嗰啲問題？嗱，咁譬如話 Hibernate 裏邊咧，譬如話我哋如果 join fetch 嘅時候咧，我哋想 preload 一啲嘢咧，但係你一係咁 join 嘅話咧，跟住就變得好大同埋好慢嘅。咁可能你又想要去用個 query 去 fetch 佢咯。咁但係你咁樣做咧，你會喺呢度咁樣用咯。你會喺呢度咁即係話你撈完咗晒啲 full 之後咧，再用另一個 query 咧去撈埋呢個 bar 呢啲嘢入嚟。即係分開咗，就唔係一次過 join 晒佢。咁就比較好。咁咧有另一種做法就係用個 batch，例如每一次咧，好似我撈30個入嚟，一次過一撈咧就撈30個 bars，唔夠嘅又再撈30個咁樣，咁 lazy 咁樣按需要咁樣撈。咁但係呢兩個做法咧，其實都係有個問題嘅，就係因為咧佢呢一啲咁嘅信息咧，佢就擺咗喺個 entity 裏邊，但係其實你唔係永遠都係咁樣噶嘛，即係你有時用佢嘅時候，你想要 join fetch， 有陣時咧你用佢嘅時候想要用個 query 去撈，有陣時咧你可能分用 batch 去撈都唔奇噶嘛，咁你冇理由 set 死咗喺個 entity 裏面嘅。咁但係如果你用 eBeans 呢套嘢咧，咁基本上咧你會係用翻 JPA 嗰啲咁嘅 annotation 嘅喺個 entity 裏邊。大多數嗰啲基本嗰啲佢都會 support 嘅。咁咧，但係咧個 fetch 嗰啲咧，佢唔喺個 entity 度做嘅，喺個 query 嗰度做嘅。即係例如呢個係個 query 咧，你就指定話我要 fetch 嗰啲 bars，咁佢就會撈佢入嚟啦。呢個就會用 join fetch 嘅。咁如果你要喺一個單獨嘅一個 query 裏邊撈入嚟咧，就叫做 fetch query。咁喺你完全喺個 query 裏邊，可能你次次都可以用唔同嘅方法去 fetch 佢咯。咁另外一樣咧就係話咧，例如現在你要做個分頁嘅話咧，你就想用個 first 同埋個 max 嗰個去做，即係例如係由3開始，跟住攞2隻咁樣。例如你係想咁樣攞，咁咧如果你有個 join 嘅話咧，咁跟住你就會出問題啦。例如個 full 嗰度會 join 咗一啲嘅 bar 嘅，咁例如咁樣，你心目中咧你希望咁樣為之叫做一個 record，呢個叫做第二個，呢個叫第三個，你想由第三個呢度開始。咁但係實際上一 join 咗之後咧，個 database 嗰度咧就純粹一隻 record 就一個，一隻 record 就一個。咁於是你就會實際上就由呢度開始啦。咁呢個就係唔 work 嘅咯，呢一個。即係 Hibernate 佢會幫你撈晒入去，跟住之後咧再喺 memory 裏邊將佢組織成咁樣，跟住再幫你攞咯。個功能上係 work 嘅，咁但係就會慢到好緊要咯，因為佢將佢全部啲 record 全部撈晒入去。咁但係用 eBeans 嘅時候就唔怕嘅喎。咁佢咧你可以一方面用 fetch， 一方面咧 set 個 first 同個 max。咁佢點樣 work 嘅咧？因為佢見到你用呢個嘅話咧，於是佢自動幫你將呢個咧轉咗用個 query fetch 咯。就唔係用 join fetch， 咁佢就幫你自動地解決咗個問題。咁喺 Hibernate 裏邊咧，我哋可以用 type safe 嘅 query 啦。咁呢個就需要用 criteria builder 啦。咁呢啲係啲 type safe 嗰啲咁樣嘅做法，佢哋都未完全係嘅。但係其實差唔多咁嘅意思咯。即係你可以用 type safe 嘅一個做法，但係個問題咧，即係佢會好複雜嘅咯，個 criteria builder 嗰個。咁咧喺 eBeans 裏邊咧，現在睇下佢想做咩嘢啊？我呢度係個 query 咧係揀晒所有嗰啲 full， 睇下佢入邊咧有冇包含一個 bar， 個 bar 嗰個名咧係 ABC。佢就係咁樣寫嘅，好複雜嘅呢一個。咁如果喺 eBeans 裏邊咧就係咁嘅啫，喺整個 where 跟住呢度咧就係話嗰個 bar 佢個名係等於個 ABC， 咁你直接咁樣用就 OK 㗎啦。就呢個簡單得多咯，你見到呢個，大家呢度你要睇明佢係好複好難咯。但係呢度一方面大家 type safe 嘅，但係呢個咧會好簡單咯，呢一個。咁有時咧，譬如話你要 gen 個 report 嘅時候咧，你會產生啲比較複雜嘅一啲 SQL 啦，可能裏邊有啲求和諸如此類嘅咁嘅嘢啦。咁就喺 eBeans 裏邊咧，你可以直接用 SQL 嘅，直接寫 SQL。跟住攞咗個結果之後咧，你可以叫佢撈入去某一個 class 度，而呢個 class 其實唔需要係 entity 嚟嘅，佢會例如呢度佢會先用你個 constructor 啦。例如你有2個嘢嘅，佢就會用咗擺兩個 column 嘅值落去啦。剩低嗰啲嘅，佢就會用 setter 去 set。
咁呢個比較簡單咯，你都冇乜嘢都基本上你可以令佢 work 嘅。咁 Hibernate 都做到嘅呢個，不過佢個寫法就比較複雜少少咯。